呢度啦。你就係四婆啊？係師婆。啊，四婆，喂，點解你間屋咁寒嘅？哎呀，嗰味嘢啊，喺度出出去咁轉，梗係陰寒啦。冇事噶啦，坐啦。哦。冚家鏟，攞我出台，唔好嚇親我啲人客。出去。點解鬧我啊？唔係，我唔係鬧你，我鬧嗰隻嘢啫。坐啦。嗰隻嘢？冇事啦，佢扯咗啦。你想問乜嘢啊？哦，我揾人嘅。啊，有冇帶錢嚟啊？得30皮啊！唉，我早就算到，今日當刻會遇到你噶啦。10皮搭車都好啩。好啦，當埋大包俾你，收你30皮算啦。遞隻手出嚟啊！遞隻手嚟啊！哎呀，威掉啊！冚家鏟啊！哎呀，到底你啊前世同人有咩仇口啊？咁冇陰功，要將你葬喺3衰7敗月，仲要衰足10世，你得罪咗啲咩人啊？喂，四婆，你度唱咩啊？流行曲啊？唉，我而家咧就幫你開天眼，等你睇翻舊陣時，望住盆水。嗱，如果你有緣嘅，就會見到噶啦；如果唔係，就算你點樣睇啊，都係得盆水嘅咋。譚律師，哦，三姐，小姐喺咪屋企啊？小姐瞓緊晏覺未起身喎。哦，咁唔好嘈醒佢啦，我坐喺度等等佢。落花滿天蔽月光，這一杯付戰鳳台上，帝女花帶淚上香，願葬身會謝爹娘，我偷偷看，偷偷望。你攞咗慧姐件衫嚟玩，你唔怕俾佢知啊？啊！你千祈唔好話俾師姐聽啊！我貪得意玩下噶咋。你梗係新嚟學嘢噶啦。嗯。所以我唔話俾你師姐聽都得。你要應承我，請我食碗細蓉。得。你同我勾手指尾啊？點解要勾手指尾？咁你冇得奸下咯。勾個手指尾，唔准話俾師姐聽。如果唔係剩晒口地尾。你師姐瞓醒啦。唔好話俾師姐聽啊！我哋勾個手指尾噶嘛。譚律師嚟咗啊？係啊，聽日你生日，阿雄哥去少過澳門唔得閒嚟，所以叫我攞啲禮物嚟俾你。哼，佢啊梗係唔得閒嚟啦！一日咁多女人黐埋佢度，咪以為我懵閉閉乜都唔知啊！嚟坐啊！佢唔離唔區噶，你方我飲唔落香檳，食唔落牛扒咩？佢唔嚟咪你嚟啦。係啦，慧姐啊，因為雄哥走得比較急，所以交低好多手尾，我諗我聽晚都係唔得閒。咁巧？係啊。不如今晚預足啊，吓？今晚我仲有2封急電要趕埋嘅，我都係走啦。再見啦，慧姐，我行先。輝，做乜咁早走啫？慧姐啊，雄哥份文件真係好趕嘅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走先。
人啲嘢，洗埋嗰幾隻碗，早啲收工啦。啊，得啦，我收咗先。嗱聲啦。快啲啊！忽然間落咁大雨，我仲諗住你唔嚟添。我哋有個手指尾噶嘛。坐啊！你係食碗大蓉，我係食碗細蓉。係咧，我到依家都未知你叫咩名。我咪叫細蓉咯。你叫細蓉？我師姐幫我改咗藝名叫小芙蓉，佢哥哥叫我細蓉嘅。伙計啊，係。一個大蓉，一個細蓉，一碟豬手，一碟牛雜，一碟豬紅，幫我加個油菜添，唔該，快啲啊！夠。即刻嚟啊！你食咗嘢㗎？我唔夠錢。咁呢次我請啦。唔好，我應承咗請你噶嘛。咁你就請我食碗大蓉咯。嗱，5毫子啊！我同你換呢3個吓，俾呢3個你。點解？呢3個男仔頭嚟嘅，我儲咗好耐嘅啦。好好，伙計啊，俾2支可口可樂我啊。好啊。可口可樂啊？你唔飲㗎？飲。可樂2支。唔該。真係成支我飲晒啊！你係咪想飲埋我呢支啊？好冇飲啊？我細個屋企好窮噶，淨係生日先可以飲可樂，仲要同細佬1人1半添。第日到你做咗大老官，咪餐餐都可以攞可樂嚟送飯咯。大老官喎，而家俾我踩下台板，度下虎度門，我已經好心滿意足啦。你咁就心滿意足㗎？死女包！師姐，慧姐，你點可以隨便打人㗎？我做乜唔打得佢啊？佢跟我學戲嘅咋，佢簽咗賣身契俾我，我唔打得佢，我煎咗佢層皮都得㗎，行開！慧姐啊！大佬，做咩會投入水度啊？唉，呢度係陽間，幾時輪你哋衰嘢喺度作怪啊？四婆啊，鬼精啊，嗰隻咩嚟㗎？咁勁嘅嚇，咁諗計啦！唉，痴男怨女，我伯爺婆今次俾你累埋啦，我都算到自己今年有個劫，估唔到就係撞到你。好啦，我即管盡下人事，幫你招細蓉我運翻上嚟。